大家好，香港演员刘素芳。咁母亲节咧就嚟到啦，咁喺呢度咧祝天下母亲咧都有一个愉快嘅母亲节。啊，系啊，幻彩 TV 咧佢举办咗一个叫做妈妈抵赞嘅歌唱比赛噃，你哋记得要参加啊！到时咧我会同大家见面嘅，唱翻两句歌词俾大家听，好唔好啊？日日见妈妈洗衫，日日见妈妈煮两餐，嗱，记得参加啦吓，等你哋噶。